大家好，又係我明影情 Lennis， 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我好耐之前咧就做咗一集 YouTube 片啦，係介紹用 Tensor Art 呢個工具嘅，係教大家點樣 train 自己嘅人物 model 啦，用嚟生成連貫性嘅人物，即係 consistent character 嘅圖像嘅。咁喺嗰條片出咗街之後咧，我就收到 Tensor Art 嘅負責人嘅留言啦。咁佢希望咧我可以再介紹多啲 Tensor Art 俾大家知啦。咁我就同佢講啦，我玩多陣你哋嘅平台先。咁如果值得介紹咧，我就會介紹嘅。咁而喺同一段時間咧，都有另外一間嘅 AI 平台揾過我做出同樣嘅 offer 喎，咁而試玩咗兩個平台之後呢，我就拒絕咗其中一個啦。咁拒絕咗嘅就唔開名啦，因為我希望咧喺呢一度介紹得俾大家用嘅工具呢，起碼都係我自己覺得用過係好用嘅，我先會想講嘅。所以咧，我今日就同大家講下 Tensor Art 啦，同埋咧會比較一下同類型嘅平台啦嘅生成出嚟嘅作品有啲咩分別嘅。咁而 Tensor Art 咧都好好啊，佢哋 offer 咗一啲獨家嘅優惠俾睇緊呢條影片嘅你。咁詳情咧會喺我哋影片最後嘅時候公佈噶啦，咁所以大家唔好錯過啦。咁首先呢，我哋講下 Tensor Art 係乜嘢嘅一個平台嚟嘅先。嗱，我會咁樣形容佢嘅，佢係一個俾你簡單用高級圖片工具嘅一個平台啊。咁如果大家有聽過 Stable Diffusion 啊、Comfy UI 啊、LoRa Model 等等嘅字眼嘅話咧，你應該會知道要用到呢一啲嘅 AI 工具唔係人人都用到嘅。首先你要有一個好高配置嘅電腦同埋 graphic card 做本地生成啦，又或者可以喺 cloud 嗰度逐格俾錢咁樣去生成啦。仲可能咧仲要喺電腦嗰度 run 一大堆嘅 Python 啦，裝一大堆嘅嘢啦，仲要咧自己周圍揾唔同人出嘅 model 啊、plugin 等等先至可以用到嘅。唔止啊，而因為全部咧都係開源嘅第三方開發嘅 model 同埋 plugin 嘅關係咧，會經常出現呢度 error 啊、嗰度 error 啊，即係呢一個撞嗰個啊。嗰個 update 咗又突然間用唔到啊，等等嘅好多問題啦。咁真係咧少啲心機咧都玩唔到落去嘅。咁而我會形容 Stable Diffusion 啊、Comfy UI、LoRa Model 呢類型嘅 AI 生成方法咧為高級版嘅 AI 工具啊。咁而生成出嚟嘅效果都要試好耐啦、玩好耐啦、試唔同嘅配搭同埋 setting 先會做到你心目中嘅效果嘅。咁但係當然啦，越難用嘅嘢咧，可塑性會越高啦，彈性同埋可 custom make 嘅程度都會越高嘅。咁可以玩嘅嘢就會越多啦。咁所以咧，雖然佢好難用啊，但係都好多人會想試下用嘅喎。而最後咧，好多朋友咧見到嗰啲 GitHub 啊嗰堆嘢啊，又見埋一堆唔知咩嚟嘅代碼 error， 就嚇親就唔想開始用啦。而第一步嘅安裝喺電腦上面嗰一步都做唔到啦。咁而 Tensor Art 咧就係一個可以用佢哋嘅界面，令你唔使自己安裝，唔使自己解決 error， 有晒唔同人整嘅 model 啦，同埋 plugin 俾你揀，好簡單咁樣去用到 Stable Diffusion 啦、Comfy UI 啊、LoRa Model Training 等等工具嘅一個平台啦。咁而佢每一日咧都會送100個免費 credit 俾用戶試玩啦。如果你 train 完嘅 model 有其他人用嘅話咧，仲會根據用量獎勵翻 credit 俾你添。而如果你唔夠用，選擇付費嘅話，佢嘅收費都唔係貴啦，比起同類型嘅平台算係抵玩添嘅。咁絕對係平過你砌部高配置嘅電腦玩本地生成啦，又或者係用 Google Colab 買佢啲雲端計算點數嘅。咁究竟100個免費 credit 可以做到啲咩呢？其實都幾多下嘅。咁我哋就由普通生成圖片功能開始講起啦。咁我哋就正式帶大家入 Tensor Art 呢個平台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嚟到 Tensor Art 呢一個 website 啦。咁啊入到去咧，你好容易申請嘅啫。咁啊申請咗入去咧，你會見到哇好多嘢啊，點搞啊？咁所以大家唔使驚嘅。咁我哋由基本功能開始講起啦。咁如果基本功能咧，就係當然係好容易咁樣幫我哋去生成一啲圖片啦。咁如果你生成圖片嘅話咧，最簡單嘅方法其實就係咧，你揀一個你自己中意嘅 model 啦。model 就係最主要啊，係講個 style 啦。咁然之後你用咗個 model，然之後你俾個 prompt 佢，其實就可以生成到圖片噶啦。咁我好快咁樣去做一次俾大家睇啦，呢個最基本嘅功能啦。咁啊，大家可以喺 model 嗰度揀啦。咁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咁有啲係真人樣噶啦，有啲係卡通樣噶啦，有啲係唔同類型嘅 style 啦，有啲黑暗啲嘅啦。好，你揀一個你自己中意嘅 style。咁我假設我用呢一個啦 ，extra realistic。咁用呢一個就可以直接 run 咗佢啦。其實咧佢係有一個AI 嘅 tool， 係近排先加入佢嘅功能嚟嘅。你可以直接用你嘅自然語言去講，係咩意思咧？因為平時我哋如果喺 Stable Diffusion 啊，或者喺其他嘅圖片生成工具咧，我哋打 prompt 嘅方法咧係冇咁 complete sentence 嘅，即係唔會話俾佢知我想要一個乜乜乜，唔會咁樣講嘅，係真係比較講重點啲嘅，即係可能係女仔裙。公園我哋係咁樣打嘅，咁但係呢一個咧就有一個工具俾你用自然語言咁打啦。咁自然語言我就唔試啦，咁因為
大家好容易理解呢件事啦。咁同埋咧，其實而家因為佢啱啱先有呢個功能，我有試過，其實佢唔係咁好嘅，佢呢個功能暫時啊嚇，咁希望佢可以快啲進步啲啦。咁所以我都唔中意就咁喺呢度叫佢做嘅，我就中意入去啦，即係就咁打個撳個 run 掣啦，然之後咧就會話俾你知，佢呢個 model 咧佢就建議用呢一個其他嘅乜嘢 parameter 咁樣，咁你撳 use recommend 就 OK 啦。咁喺呢度打一個 prompt 啦，個 prompt 嚟講咧，其實如果我哋唔識打嘅話咧，你可以俾一啲圖佢去幫你諗一個 prompt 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佢幾好嘅一個功能啦。咁我哋試一次俾大家睇下，呢度有一個 abstract 呢個掣啦。咁撳咗之後咧，你就俾一張相佢，咁嗰張相咧佢就會根據你呢一張相而幫你諗一個 prompt 出嚟，就係我哋形容呢張相嘅。咁但係又唔係我哋講 image to image 嗰樣嘢喎，佢又唔係參照一張圖去幫你生成另一張圖喎，佢純粹係幫你抽呢張相見到嘅嘢出嚟變成一個 prompt， 咁你再用嗰個 prompt 去生成嘢，係咁解嘅啫。咁而 image to image 我哋一陣間都會試，佢都有呢個功能嘅。咁佢就會幫我打出嚟啦，有呢張相就係我哋之前其中一集 YouTube 嘅一個 thumbnail 啦。咁佢就會幫我形容啦，一個女仔啦 ，solo 啦，長頭髮嘅，望住個 camera 嘅，微笑緊嘅，啡色頭髮嘅，攞住啲咩啊？即係 bare shoulders 嘅，啡色眼睛啦，OK。咁你可以自己再改嘅。假設我唔要 fruit， 我驚佢幫我生成其他嘅水果出嚟啊，唔要 holding fruit， 我要直接 holding 嘅 apple。咁呢一度啦，可以打 holding apple 啦，直接打。好 ，lens fair realistic， 好。就咁啦，咁 negative prompt 咧係緊要嘅。如果大家有玩開其他嘅一啲生成嘅工具咧，可能你都會見過呢個字，但係你都唔會好理啦 negative prompt。咁但係咧逢親咧，如果大家係玩一啲類似 Stable Diffusion 咁樣類型嘅 model 嘅話咧，我會建議大家打翻個 negative prompt 嘅。咁因為佢係會好容易有6隻手指啊、2個頭啊、3隻腳啊咁樣。咁而 negative prompt 可以喺邊度揾到？其實你上網打 negative prompt 就會有好多噶啦，就會好多類型嘅俾你揀啦。即係你睇下你自己係想生成啲咩類型啦，咁你揀翻一個啱自己嘅 negative prompt 啦，咁我就喺網上面揾咗啦，咁揀咗呢一堆嘢啦，主要都係關於一啲唔啱嘅人體結構，主要都係咁嘅。好啦，咁而其他嘢咧，我今次就唔玩太多嘢住啦，咁啊，所以可以俾大家望下嗰件事係點樣啦。嗱，首先咧，如果我係一個最基本嘅狀態，我冇加其他嘅一啲功能嘅時候咧，佢嗰個我生成一張相咧，佢大概要 0.8 個 credit 左右，其實都幾抵玩，0.8 個 credit。咁但係如果你加咗其他嘢咧，例如sampling steps 呢度我係加到25個 step 嘅，咁佢就會即時就加咗噶啦，加咗啲 credit 啦，又或者係 upscale， 我要 upscale 埋佢嘅，佢就再加咗啦。所以佢係會因應你用嘅一啲function 啦，而去決定收你幾多 credit 嘅。好啦，咁我用最基本乜都唔搞嘅狀態，我 generate 一張相俾大家睇下先啦。咁佢就會根據我打嘅 prompt 生成咗一張好靚嘅相出嚟啦，好靚嘅相。嗱，咁我哋玩多少少嘢咯。咁呢個就係咧喺其他嘅一啲圖片生成工具唔會有真係 Stable Diffusion 啊、Comfy UI 嗰啲，你先至可以再加落去一啲 plug-in 啦。咁啊有咩 plug-in 咧？其實真係要大家去不停咁樣去搜尋嘅。以前啦，咁呢度咧就好好啦。咁啊有人可以放咗上去啦，你亦都可以你自己做一啲 model 嘅 plug-in 放上去俾人用啦。嗰類型嘅 model 咧，我哋叫做 LoRA 嘅，我哋叫 LoRA model 嘅。咁 LoRA model 咧入邊可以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資料啦，例如可能係個人物啦，即係所以我之前介紹 TensorRT 嗰條片咧，我主要就係講 LoRA model 點樣做一個 LoRA model 嘅 training 啦，令到你可以做一個連貫性生成連貫性人物嘅一件事啦。咁嗰個就係其中一個 LoRA model 可以做到嘅嘢啦。咁而 LoRA model 咧仲有好多其他可以做嘅嘢啦，例如有啲咩咧？我哋喺呢度喺個 model 下面啦，撳一個 Add LoRA 呢個掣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嘅，我哋睇小部分先啦。仲有啲乜嘢？例如係令到你嗰張相會 enhance 咗噶啦，有個photo enhancer 嘅 LoRA model 啦。咁有啲咧就係 extra detail 嘅 model 啦，有啲係 perfect hands 嘅 LoRA model 啦，即係你會 make sure 你嗰個人物啊係唔會有6隻手指啦。呢個 Disney Princess 嘅 model 啦，會將張相會再似啲 Disney Princess 啦。而我頭先碌嘅時候咧，喺度會見到有啲18禁嘅嘢喺入邊嘅。咁我喺呢度唔 show 俾大家，我唔想我條片俾黃標啊。咁大家有興趣自己睇啦，18禁嗰啲。好啦，咁我隨便揀一個啦，隨便揀，我想佢再真實啲，咁我就可以加個 LoRA model 啦，係 photo real 嘅，咁啊假設係一個啦。咁而 LoRA model 咧係可以不停加嘅，咁啊我可以加咗一個，再加多第二個，咁啊例如呢個 perfect hands 啦，我可以加埋第二個啦。我今次要一張打橫嘅相嘅，咁我就試下 generate 一個啦。
哇！呢張就再真啲啦，比起頭先嗰張啊。我哋頭先嗰張咧都叫做有啲畫畫 feel 係咪？咁啊而家就加多咗2個 LoRa model 之後咧，我哋望下之前嗰張咧，其實啲手指係 connect 咗嘅，呢兩隻手指係連埋咗嘅。我哋有少少好似 BB 手咁樣啦，隻手有啲問題啦。咁所以我哋加咗一個 perfect hand 同埋加咗一個 photo real 嘅 LoRa model 之後咧，佢就手呢個位置都係怪怪地嘅，但係可以再重新嚟過啦。但係張相咧就真係再真實咗啦。咁所以我哋玩 Stable Diffusion 啦，即係定係 TensorArt 啦，最好嗰樣嘢咧就係你可以好多 mix and match， 有好多你可以 mix 呢一個 model， 再 mix 呢個 LoRa model， 再呢樣嘢再加呢樣嘢，你好多嘢可以咁樣玩，好多嘅唔同嘅配搭。咁呢樣咧就係其他嘅圖片生成平台啦，未必俾到大家嘅嘢啦。咁當然啦，你越多選擇嘅嘢啊，越可以 custom made 嘅嘢咧，就越容易有問題出現嘅。咁有陣時佢可能會突然間彈出嚟同你講話 error 啊，話個 photo size 唔啱啊，類似係呢啲。咁呢個就要大家去睇住佢嗰個事態發展，去話俾你知發生咩問題，自己去 fix 咗佢啦。咁但係已經比起你自己喺做本地生成啊嘅 Stable Diffusion 咧，係已經係簡單咗好多啦。咁而 TensorArt 最好嗰樣嘢咧，就係佢個 model 真係多得好緊要。咁啊有即係淨係 animate 嘅都已經係勁多啦，超多啦。超級多啦，咁有啲 portrait 啦，有唔同類型嘅 style 啦，咁大家可以去慢慢揀一啲你自己中意嘅 style， 然之後再撳個 remix 掣，咁啊再你打翻你嘅 prompt， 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style 去生成出嚟你自己想要嘅嘢啦。咁普通生成就係咁樣啦，咁其實佢仲有其他嘅一啲功能嘅，咁雖然我自己就唔係幾中意用佢入邊嘅呢2個功能，但係我都講一講俾大家知有呢樣嘢存在啦。咁 image 啦，就係你將一張相作為一個參考，然之後再變成另外一張圖啦。咁我哋又試下用翻同一張圖啦，咁我哋將呢個 upload 俾佢啦，咁個 prompt 我用翻頭先呢個 prompt 啦。嗱 model 嚟講咧，我都想喺呢度講下，佢哋啱啱咧近排嘅 TensorArt 啊，佢係引入咗呢一個Stable Diffusion 3呢個 model 啊，呢個係正嘅，因為之前我用 TensorArt 嘅時候咧，佢都未有3啦，咁所以我依然都會係 prefer 用翻自己本地生成，因為可以用到3啊嘛。咁但係而家佢有啦，咁嗱雖然大家可能冇玩過嘅話咧，你唔會知道係有幾大分別啦。我只可以話俾大家知，2.5同3都已經好大分別。咁但係 anyway， 我今次就用一次Stable Diffusion 3呢一個 model 俾大家睇啦，打橫啦，可以生成咗佢啦。OK 佢就變咗即係參考我張相啦，變成咗另外一張相啦，都幾似啊，係咪？咁但係就有啲奇怪啦。咁但係呢一個就要自己去大家自己去慢慢玩啦。究竟用邊個 model 會做到啊？跟住會唔會頭先我哋加翻嗰個 perfect hand 個 LoRa model 啊，先可以改善到隻手啦。咁好啦，咁啊同時間呢，不如我哋又試下用 Leonardo AI 去做翻一樣嘅嘢啦。好，首先我 copy 咗個 prompt 先，然之後咧我去 Leonardo AI 啦，我揾次有機會咧先再詳細同大家去介紹呢個工具啊。咁我哋就好快咁樣去到佢有一個功能咧，叫做 image to image 嘅，咁啊都係我哋頭先喺 TensorArt 嗰度去用嘅一個功能啦。好啦，咁我 upload 咗呢張相俾佢，我哋做 reference 啦。然之後個 prompt 咧就打翻我哋本身同頭先一樣嘅 prompt 啦。佢就唔多 model 俾我哋可以揀啦，即係比起 TensorArt 嘅話。好啦，咁我求其揀一個 model 啦，我哋睇下佢嘅參考嗰件事參考成點啊。好啦，咁佢就變咗一張真人相啦，因為我揀咗個真人啦，即係手指都 OK 啦，唔錯啦。嘢咧，咁我哋咧佢仲有一個 animate， 我俾大家睇一啲我係唔 prefer 大家用嘅功能先，我之後先至講有啲好好玩嘅嘢啊。animate 咧佢就冇得 image to video 嘅，佢暫時就淨係可以做到 text to video 啦。咁我哋打翻頭先嗰個俾佢啦，不如好 negative prompt 就打呢一個啦。base model 睇下仲有啲咩可以打先，可以用先。real cartoon 啦，我哋用呢一個 model 啦。好，咁我就咁試下生成一個 animate 俾大家睇下先啦。我哋望下啦，我今次有幾正常喎。我之前玩係會出一啲好奇怪嘅嘢出嚟嘅，咁所以呢個可以大家自己試下玩啦。下面係可以教有幾多個 frame 啦，同埋每一格即係每一秒有幾多個 frame 啦。咁你可以大家自己去試下玩啦呢個。咁其實如果你真係講緊一條片嘅話咧，咁啊其實而家都有好多嘢可以代替啦。即係之前我講過嘅可伶啊、Luma、Runway 啊、或者 Pika 啊之類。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諗住做片嘅話咧，就真係未必會考慮喺 TensorArt 嗰度做啦。咁而 Leonardo AI 咧，其實佢都有呢個功能嘅，咁但係嗰個更加不堪入目啊！即係我哋唔講嗰個啦，嗰個係簡直恐怖啊！咁而咧講多一樣嘢先，咁啊頭先有提過 LoRa model 啦，其實仲有
一個 setting 咧，大家好中意用嘅，我哋玩開 Stable Diffusion 嘅，就係我哋可以喺 Control Net 呢個位啦，呢個 Open Pose 呢個係一個好好用嘅一個 plug in 啦。佢就係咧，假設你係想生成一張圖，你係有一個特定嘅 pose 你想佢要有嘅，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Open Pose。你可以咧自己 upload 張相俾佢啦，即係等佢 detect 你嗰個 pose 係點樣啦，又或者用佢下面嘅 reference， 佢有好多 reference 俾你嘅，呢一度有好多唔同類型啦。好，假設我用呢一個啦，按呢一個 confirm 咗之後，我哋用翻頭先嗰張相，頭先嘅 LoRa model， 頭先嘅 model， 再頭先嘅 prompt， 我試下打直先。我呢個就係嗰啲手手腳腳奇怪咗嘅代表啦，3隻手啊，幾恐怖。好啦，佢個 pose 首先係跟咗噶啦，下面嗰啲我 fail 咗幾次，咁所以佢難用嘅。但係如果你駕馭到佢呢，其實佢係好多嘢可以做啦，真係要玩熟你先知。有啲 setting 要點樣 set， 點樣配搭你先做到。咁我哋試多一個，加翻嗰個手腳嗰件事先，extra detail 我俾翻佢啦 ，perfect hand 啦。好，我再試多一個啦。好啦，咁佢就出現咗一個手腳啊，各樣都啱嘅一個女仔，而個 pose 咧就係跟翻我哋頭先喺 Open Pose 嗰度揀個 pose 啦，係啊，就係一個咁嘅 pose 啦，非常好啊，係咪？好啦，咁仲有一個功能咧，我都想同大家試下嘅，咁就係可以對比下 Leonardo AI 有差唔多嘅功能啦。嗱，我哋去到 image 嗰度咧，其實除咗我哋頭先試嘅 image to image 啦，佢仲有其他一啲 function 嘅，輕輕講一講啦。Upscale 就純粹係即係將個 resolution 可以放大啲啦。咁A Detailer 呢一個咧係我哋玩 Stable Diffusion 嘅時候經常都會用嘅一個 plugin 嚟嘅。咁但係如果你係用一個叫做真人嘅樣嘅相叫佢加個 A Detailer 咧，其實係冇意義嘅，因為相本身已經好精緻啦。咁所以我哋通常會喺動畫啊、卡通啊，又或者係一啲唔係真人樣嘅地方咧，就會用到 A Detailer 嘅。咁又或者係你生成出嚟嗰個真人樣係好朦、好唔知發生咩事嘅，咁都可以用啦。咁所以呢個我都唔同大家試啦，大家有需要嘅話可以自己玩啦。咁我就想試 In Painting 呢樣嘢。In Painting 咧就係假設如果你有一張相啦，你係想入邊改少少嘢嘅啫，加嘢、減嘢、轉嘢，但係你其他嘢冇喐我，咁呢個就係叫 In Painting 啦。呢個功能咧就ChatGPT 4o 都有啦，開始有啦，咁同埋Leonardo AI 都有啦。咁而一開始有呢個功能嘅地方咧就係 Stable Diffusion 嘅。咁所以我哋就試下經過 TensorArt 咁樣去用呢件事啦。你一 upload 咗張相上去咧，佢就會出一個 window 出嚟啦。咁你就可以校個 brush size， 然之後你就畫一個你想改變嘅位置。假設喺呢一度啦，假設呢一度。好 confirm 咗，咁你喺下面咧就可以打一個 prompt 啦，就我就打呢個humanoid robot 啦，即係我一個人形嘅機械人啦。意思即係我想佢喺我頭先畫嘅位置嗰度加一個 humanoid 嘅 robot 啦。好，咁然之後咧，咁 model 就可以揀一個 model 啦。嗱，咁因為我嗰張相本身係一張即係比較似真人嘅一張相啦，咁所以我就會揀翻一個都係真人樣嘅 model 啦，然之後就可以 generate 啦。咁而因為咧啲 model 咧好多都係一啲第三方嘅人啦嘅公司啦，佢哋自己做出嚟啦，咁所以有陣時咧可能某一啲 setting 或者係對照你某一啲相片嘅時候咧，嗰個 model 係唔識用嘅，唔適合使用，我唔識用啊。咁所以有陣時如果大家遇到 error 啊，又話你呢樣唔得嗰樣唔得嘅時候咧，你可以首先試下換咗個 model， 除非佢有寫明因為個尺寸問題，因為啲咩問題，咁你就跟住去做啦。如果唔係咧，就試下換到 model， 所以通常都會得嘅。即係呢個都係我哋平時用 Stable Diffusion 嘅麻煩位啦，因為即係好多第三方嘅 plugin 同 model 啊，咁啊變咗可能會撞嚟撞去啦，會突然間 error，突然間依樣啦。咁所以經過 TensorArt 去用呢樣嘢，個方便位就係都會有，但係唔多。會有呢啲 system 嘅狀況咧，佢已經係幫你擋咗好多啦，已經。好啦，咁佢就幫咗我喺呢一度咧加咗個機械人啦，咁如果大家想去清啲嘅，咁可能再同佢講啦，要喺 front 啦，唔係喺後面啦嚇。如果你講呢一個 function 嚟講 In Painting 呢個 function 咧，其實 Leonardo AI 都有嘅，咁我哋又同時又試下，咁入到去有一個叫做Canvas Editor 啦。好啦，喺 Canvas Editor 咧，我就入翻我哋頭先嗰張相入去啦。有機會先同大家講下點樣用呢個工具，咁但係我哋試一試同樣嘅功能先。大概係畫呢個位啦。咁我就喺下面喺度打啦，humanoid robot， 我生成2張啦 ，generate， 好，咁佢又生成咗1個、2個都係冇嘢嘅，我俾多次機會你
其實咧 Leonardo AI 咧，佢比較強係，如果你本身有一啲嘢喺度，然之後你將佢轉嘅話咧，佢係會轉得好好嘅。咁如果係憑空想像嘅話，咁本身呢個位係冇嘢噶嘛，咁叫佢加一啲嘢咧，佢係比較弱嘅，唔係成日都得嘅。有陣時會加佢啲好奇怪嘅嘢出嚟啦。嗱，佢都係乜都冇加過嘅。試下要將手上嗰個蘋果變做第二啲嘢啊，轉做一個芒果。Generate 好 Leonardo AI 搞掂啦。OK， 我嘅手有啲奇怪咗嘅，一二小手啊變咗，咁但係可以再改嘅，係啦，咁啊 accept 咗佢，再畫再改啦。OK， 佢所以 Leonardo AI 咧，佢係一樣轉一樣嘢咧係比較強啲嘅，你就咁加一樣嘢咧，佢係有啲難嘅。咁同時啦，我又去翻 TensorArt 嗰度做翻同樣嘅嘢啦。啊，呢個就係 TensorArt， 哇，好好笑，佢搞咩啊？咁可能嗱，我唔知會唔會係即係你轉一轉個 model 啊，再畫得再仔細啲啊，各樣會令到佢好啲啦。咁但係我初步第一次咁樣試嘅話咧，就真係麻麻地。佢加一個 robot 咧，佢係 OK 嘅，係嘛？即係佢加一個 robot 係唔錯嘅 blend in 咗成件事嘅。咁好啦，普通就咁生成圖片嚟講咧，我哋就差唔多講完啦。不過我想講咧 TensorArt 比較特別嗰樣嘢，同埋我自己係主要用佢嚟做嗰樣嘢係乜嘢咧？就係佢嗰啲 AI 工具同埋佢嗰個 model training 啊。我哋講嗰啲工具先啦。出到去出邊咧，左手邊有個叫 AI Tools 啦。咁入到 AI Tools 呢度咧，入邊就係好多即係一啲人啦，或者佢哋官方啦，自己已經係做咗出嚟嘅一啲工具，係有指定嘅功能嘅工具啦。例如有啲咩幾得意嘅咧，就係handmade 嘅 model 啊，即係已經係 preset 咗，就係我嚟做一啲 handmade model 嘅一啲相啦，專生成車噶啦，小説插圖嘅人物生成啦。咁我想同大家試呢一個叫 Face Swap 咯。Face Swap 咧就係顧名思義啊，就係換面啦嚇。咁我哋試一試啦。好，入到去咧，佢直接就可以用噶啦。咁啊，叫你 upload 兩張相啦，一張就係你自己本身嘅相啦，我揾呢一張啦。咁我就喺網上面咧就 download 咗一個女 model 嘅相啦，就呢個啦。咁我將呢張相咧 upload 埋俾佢，咁就撳個 generate 啦。好啦，咁佢就生成咗張相啦。但頭先個 model 換咗我個樣上去啦。咁啊，都幾真啊！有啲似我咁樣咯。其實琴日咧我都有玩過另外一個人做嘅一個 Face Swap 嘅AI 工具啦。我俾大家睇，其實呢一個佢做得幾好啊，因為佢做得幾好，即係佢係將我個樣變喺一個 AI 生成嘅圖片上面啦，換面啦都係，咁佢做得幾靚我覺得。咁而呢一個 Face Swap 呢個功能咧，就唔係好多地方有啦。即係我哋講翻 Leonardo AI 嘅話，其實如果 Leonardo AI 嚟講咧，佢最貼近嗰個都已經係 character reference 噶啦。喺 Midjourney 都係啦，Midjourney 都係最接近個 Face Swap 啊，都係已經係 character reference。咁我哋又試一次俾大家睇，如果喺 Leonardo AI 嗰度做 character reference 係點樣啊？好啦，我用翻頭先嗰啲相啦。嗱，呢個有一個叫 character reference 嘅。即係用我張相嚟做一個角色嘅參考，佢極其量只可以做到咁嘅啫，佢係做唔到換面呢一樣嘢嘅。咁我哋又睇下佢究竟似唔似啊？咁個 prompt 唔重要啊，我哋就直接生成啦。好啦，係唔似嘅，完全兩樣嘢兩回事嚟嘅。OK， 咁所以換面呢一個功能咧係幾值得用 TensorArt 嘅，係用其他人做出嚟嘅一啲 tools 啦。咁除咗 Face Swap 之後咧，我又望下佢仲有啲乜嘢啊？可以幫你退地嘅個工具啦，呢個都係退地啦。佢一個可以換衫嘅工具啦，呢個就真係好少見，其他地方會有啦。要用嘅話都係要 Stable Diffusion 去揾呢一個 model 出嚟啦。有更加多嘅 Swap Face 啊。所以淨係換面呢個功能嘅咧，都有好多人做啦，可以大家慢慢試啦。嗱，我琴日咧都見到一個工具咧，我而家揾唔翻啦。我見到嗰個工具咧就係幫你加紋身喺你張相上面啊，睇下你自己有紋身嘅時候個樣會係點啦。咁呢個我攞呢張相試啦，咁佢又幫我加咗紋身喺手臂同埋喺呢個位置啦。咁都幾有趣嘅。咁而睇睇下咧，其實都會越睇越多一啲唔同類型嘅工具啦。咁頁面都見到啦，有個係俾你畫咗個 sketch 嘅圖啦，跟住整靚佢啦嚇，有啲加 tattoo 噶啦。我哋真正想玩嘅 image to image 啦，一張相變咗一個卡通嘅相啦，咁啊真正嘅 image to image 啦，可以轉 pose 都得啦，即係一張相用翻同一個 character，但係就想轉 pose 嘅，呢個會幾有用喎呢個。
如果大家係畫漫畫啊，或者係做動畫啊咁樣嘅話，個底圖咧就可以咁樣我嚟轉 poster 同一個 character 啦。人造人18號嘅漫畫角色生成啦，但呢啲就真係要自己去自行衡量個風險啦。即係如果你係娛樂 OK 嘅，但係有可能會觸犯到啲版權問題嗰啲咧，你就自己去諗啦。真係呢個我哋都可以試下喎。呢個即係根據一張相再擺唔同嘅 pose， 都可以做到我哋嗰個 model training 嗰個效果啊。我哋試下先。將呢個我又放我自己張相上去啊！我放呢張啦，我就用翻佢自己嘅 prompt 咯，其他嘢我都唔搞佢啦。做得幾好喎！喂，呢個工具好啊，完全可以代替咗 character reference 呢樣嘢。升咗佢先，等我下次唔使揾得咁辛苦，直接可以用到個工具啦。好，又試下用呢一個 face swap 啦，用翻呢張相啦。target 翻我哋頭先嗰個 model， 用呢一張 what to change face hair 同 head。OK。都叫做換咗個面啦，但係就唔係好似我咯。咁可能換第二張相啊，咁就會似啲啊。呢個都值得升一升佢。又有另外一個 face swap，又係同一個人做喎。佢做咗好多個 version，所以大家可以慢慢逐個試啦。究竟邊個係個效果最好啦？咁就可以升咗佢啦。咁所以咧，佢啲 tools 咧真係好多啊，多得好緊要啊。咁所以大家可以自己上去慢慢揾下啦。即係 Explore 嗰度有。撳下啦，都仲要係每一個人做完你都可以放上去，所以其實經常性會有一啲新嘅 tools 出現嘅。如果大家有玩開 Comfy UI 嘅話咧，即係其中一樣都幾煩嘅一個工具啦。即係如果要自己裝喺部電腦度嘅話，佢入邊係有成個 Comfy UI 嘅界面嘅。咁大家如果我唔講太多啦，呢樣嘢就我俾大家睇就算啦，因為 Comfy UI 係另外一個坑嚟噶。如果大家要學 Comfy UI 係完全係另外一個世界嘅事嚟㗎。已經係咁，我有機會再同大家詳細咁講啦。嗱，呢個就係 Comfy UI 嘅界面啦，係一見到頭暈嘅嘢嚟嘅。所以其實佢係點樣運作咧？就係有人用呢啲 note 啦，跟住自己加一啲嘢啦，減一啲嘢啦嚇。咁啊好多唔同類型嘅 model 啊、性啊，好多類型唔同嘅 plugin 啊，去加埋變成咗一個程式。咁啊，之前我哋咧用 Comfy UI 嘅話咧，我哋係每一次 run 呢啲程式都要喺翻呢個界面嗰度去慢慢輸入啲相啊，慢慢輸入 prompt 啊，喺呢度輸入 prompt 啊之類咧，咁樣先至可以運行嘅。佢而家就係將成件事咧打包變成咗一個 tools 啦。咁變成嗰個 tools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出邊我哋呢一啲 AI tools 嗰度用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好想玩 Comfy UI， 又或者係好想用人哋嗰啲 Comfy UI 嗰啲 model 啊，出到嚟嗰啲 LoRA model 啊，成嘅話，你平時要用嘅方式就真係要喺自己電腦度裝，要高配置嘅電腦。咁但係而家有 TensorArt 咧就唔需要啦，你可以喺入邊嗰度自己去做，亦都係個費用係平嘅。因為其實出邊咧都有好多其他嘅一啲平台啦，係俾你直接去 link。嗰啲 UI 啦 ，Web UI 啊 ，Stable Diffusion 啊 ，Comfy UI 啊，都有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有啲貴嘅。咁同埋佢冇其他嗰啲咁多 tools 俾你玩啦，亦都冇咁平台式啦。咁所以 TensorArt 個特別之處就係佢係混合咗一個user friendly 嘅平台啦，再混合埋一個我哋平時覺得好難用嘅一啲工具。咁佢加埋之後咧，就會令到嗰個易用嘅程度增加咗，難用嘅程度減低咗啦。咁而家咧我都輕輕講一講上次嗰條片我有講過嘅 LoRA Model Training。啦，咁主要咧我都係喺 TensorArt 嗰度係用呢個功能嘅。嗱，上次嗰條片咧我就係有一個教學啦，教大家點樣去做一個卡通動畫人物嘅連貫性生成人物啦，即係 train 你自己嘅 model 啦。咁啊，所以咧我今次就唔詳細咁樣去講點樣做啦。咁我而家都俾大家望一次我上次嗰條片做嗰個 model。但係啦，如果大家有睇過對上嗰條片 TensorArt 嗰條片咧，你就會見到，咦？呢一個 model 係真係生成呢一個妹妹喎，我做多幾次佢依然都係呢一個 character， 佢係唔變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個人物嘅 training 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做人物 training 嘅話咧，你可以去睇翻我對上嗰一次嗰條片啦。咁嗰個教學都幾詳盡嘅，所以大家可以去睇一睇啊。咁好啦，試玩完呢個 TensorArt 咧，我嚟個少少嘅總結啦。我自己個感覺就係佢係令到一個好難用嘅 Stable Diffusion 啦、Comfy UI 啦，或者係其他啲好第三方嘅工具啊、model 啊、LoRA model 啊等等嘅話，就會好容易咁樣可以用到啦。咁但係其實係難用嘅，真係難用嘅。咁但係如果你 once 你駕馭到佢啊，你就開始玩多咗，你知道嗰個配搭點樣配啊，有啲咩適合用咩 model 啊，有啲咩情況應該用
用啲咩 plugin 啊之類嘅話咧，其實就會係嗰個可塑性係非常之高，你可以做到嘅嘢非常之多嘅。咁但係亦都有啲情況可能唔係幾適合用佢啦 ，image to image 啊嘅時候咧，我就未必會揀佢啦。咁但係 character training 咧，我係會用佢嘅。咁因為喺其他嘅啲平台咧，我都試過好多唔同平台啦，可以做到 training 嘅。其實係冇嘢係好得過做 LoRa model 啦，其實。咁而 TensorArt 嗰個 training，嗰個 character training 就係用 LoRa model 嗰個方式去幫我哋做啦。咁所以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啦。咁而佢好好玩嘅就係佢入邊有好多其他唔同嘅工具啦。咁而嗰啲工具咧都係大家合力去做完放水俾大家玩嘅。咁所以有啲好好用，有啲唔好用。有啲好有趣，咁啊就算同一個功能嘅，都可能要大家去搜索下，究竟邊一個人做出嚟嘅先好玩。你當係一個工具嘅大笪地咁樣，一個廣場咁樣啦，自己去搜尋一啲工具翻嚟啦。咁而佢係可以好簡單撳一個掣就可以用到嘅。咁而 character reference 呢樣嘢咧，如果大家做真相嘅話咧，我自己依然都會偏向係用 Midjourney 嘅。咁我都好快咁俾大家睇啊。其實 Midjourney 咧，佢自己本身本身佢做個 character reference 都唔係咁好嘅，即係我俾大家望一望我前幾次做我哋嘅 YouTube 嘅 thumbnail 啦。嗱，本身咧其實嗰張相咧，我叫佢參照咗我個樣去做啦。其實本張相係咁嘅，咁但係我就喺 Midjourney 嗰度咧，我再用咗另外一個 plugin 啊。咁再用嗰個 plugin 之後咧，佢就黐翻我啦。咁所以唔同嘅工具有唔同嘅配搭啦，咁係睇自己嘅用法啦，同埋睇自己嘅喜好啦。咁所以如果關於 character reference 呢樣嘢，我想用翻我自己嘅樣去生成一啲圖像嘅話咧，我自己 prefer 都係用翻 Midjourney 嘅。咁其他工具啊、其他功能啊、data training 啊、data set training 啊嗰啲咧，TensorArt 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咁大家可以考慮去玩啦。同埋而另外啦，如果你做一啲 model 出嚟係有人用嘅話咧，佢哋係會獎勵翻一啲credit 啦俾你啦。咁我俾大家睇下，我自己都冇留意嘅，其實本身。咁我琴日撳入去嘅時候咧，我發覺咦佢加咗啲 credit 俾我喎。咁就呢度啦。佢話我所有嘅 model 咧就 run 咗19次啦，咁佢就俾咗1.9個 credit 我。同埋大家頭先都見到啦，有啲人自己做咗啲 tools 出嚟，有人用啊，又或者係有人獎賞啊，揾佢做其他嘅 Comfy UI model 出嚟啊，假設係咁樣啦，佢哋都可以賺到錢啦。好啦，咁所以咧就自己慢慢玩啦。咁啊入邊真係可以有個配搭啊，可以玩嘅嘢真係超級多。我自己都有少少 overwhelm， 究竟我應該講邊度好咧？太多嘢可以講啦，呢個平台實在。咁大家玩啦，玩完之後，如果你有啲咩新發現啊，又或者你覺得好好用喺平台上面嘅一啲第三方工具啊，你都可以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啦。影片一開始嘅時候我都有講過啦 ，TensorArt 咧 offer 咗一啲優惠俾睇緊片嘅你，只要你係用我呢一條連結去申請你嘅帳號，而你用下有 upgrade 帳號或者付費額外 credit 嘅需要嘅話咧，你就會得到以下嘅優惠啦。upgrade 做30日嘅 Pro 帳號會送300個 credit 俾你，90日嘅 plan 就會送1000個 credit 啦，連繳 plan 嘅話就會送3000個 credit 俾你。咁而如果你係直接買額外 credit 嘅話咧，你買3000個 credit 就會送3日嘅 Pro plan upgrade 俾你，而10000個 credit 嘅話就會送7日嘅 Pro plan upgrade 俾你個噃。咁而所有嘅獎勵咧都會喺你付費之後嘅1星期內俾大家嘅，所以大家記住啦，如果你試玩嘅話咧，記住用我呢一條連結去申請，咁樣咧先可以成為擁有優惠資格嘅用戶噶。而同時我都會將條連結咧放喺影片嘅描述欄下面啦，咁方便大家直接 click 就可以啦。好啦，今日嘅影片咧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對我嘅線下 AI 商業同埋多媒體課程有興趣嘅話咧，可以點擊以下嘅連結參加每星期1場嘅課程講座，親身了解一下我嘅課程內容啦，同埋聽我講下 AI 可以點樣幫到你嘅工作同埋社交媒體嘅。嗱，填咗表格之後咧，就會有同事 WhatsApp 聯絡你安排講座嘅日期噶啦。人數眾多嘅關係，希望你可以耐心等候啦。歡迎大家留個言俾我啦，話俾我知你想知道關於 AI 邊一方面嘅資訊，我會記錄在案，喺未來嘅 YouTube 影片入邊就會同大家分享噶啦。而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嘅話咧，記住 like 啦、comment 同埋 share， 記住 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 咁下次再有新嘅 AI 工具介紹嘅時候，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好啦，我哋下次見，拜拜。